格羅之離。開始咗㗎，係啊係啊，我係第5 part，last 一 part，我冇諗衰嘢喎，我覺得呢個係007咁解啫喎，要跟晒咯喎，好啦，好啦，繼續講你喺入冊嘅時候點樣？咁話算啦，入到去打包呢個過程，咁我頭先同大家講咗，我當日係做過啲咩嚟㗎？打包咯你。去當日係去學校影相，我去學校就講咗，係啦。咁所以警察一開嘅時候，佢話：哇！你有冇搞錯啊？嚇！你拎咁多嘢出嚟俾人拉做乜嘢啊？哇！阿 Sir，搞清楚。第一，我行出街唔係預咗俾你拉；第二，你見到我咁嘅身世，就知道我唔係為咗衝擊你哋嘅，根本你哋係拉錯。根本就俾人摸住啦。好啦，咁首先佢哋先數錢銀嘅係最緊張。好似賭錢嘅好啦大檔。大鑊啦，因為剛遇就啱啱，我喺嗰日之前個禮拜咧去完韓國翻嚟。哇！開心啊！韓國間諜嚟嘅。咁我韓國就總會剩嗰啲錢噶嘛。好啦，佢首先港幣，買啲咩？聽埋先啦，跟住我冇收過韓國手信。聽埋先啦，跟住咧就有啲嘅葡幣，因為澳門咁我總有啲100零200蚊咁樣。佢想入哇葡幣，因為咧原來打包嘅過程呢啲文件咧喺香港嘅警察入邊咧仲要用英文啊，仲要英文寫。識好啊，慢慢寫啊。首先有港紙咧，我係有1280蚊零2毫。好啦，跟住佢哋好細聲，有5個警察輪住寫。一好睇嘢出嚟嘅時間已經哇飽啦，呢鋪飽啦，咁 Q 多嘢嘅你離晒譜啊，真係做一個都死啦咁樣。跟住佢5個輪啊嘛。第二個唔知都寫住 Google 啦。第3個唔係聽埋先，第3個鬼蠢。唔係咁蠢嘅你。到第4個問第5個嘅時候，我聽到佢問咩啊？第4個問題我，喂2毫子英文係咩啊？唔係嘛？我要大聲啲。佢話個警察問2毫子嘅英文係乜啊？我諗佢哋少寫 twenty 唔係2毫子。唔係個毫，唔係銀仔上邊有嘅咩？梁振英㗎。好啦，佢哋可能少睇啦。唔係啊，平時係入電腦啊，而家手勢係咪唔記得點寫？哦，查都查到啦，就算平時係入點數啫嘛，入可能係入數，你突然間寫翻文字版，好啦唔記得咯。再如是者，麥靠啦，又唔記得靠都唔識寫。靠完全。唔係喎，但係銀紙上邊唔係有咯，呢個先係問題。上邊有喎。同一樣嘅問題就一睇，英文佢好似哇！撲街啦！你拎幾廿萬出街做乜嘢啊？即係講黃環嗰度。因為嗰啲 bond 係幾廿萬嘅。係喎，係喎，係啊，唔可以寫數目字喎。咁佢又問啦：哇喂，50萬幾萬英文係咩啊Google 啦。平時寫支票都要寫。好啦，重點嚟啦！佢話韓幣啊，喂韓國錢係咩嚟㗎？佢有問都唔會錯嘅，佢樣。我記得 when 啊 when，其實都係個重點喺銀紙上面係寫住嘅。銀紙都有，有咯，應該有嘅喎。有啊，全部有啊。美金文一定有啊。美金我有50零60蚊，冇問題，呢個位佢哋冇問題。你50零60蚊美金點會喺你呢個摘袋嘅啫，摘袋嘅啫。你平時帶美金出街嘅咩？走佬，隨時走佬。真好奇怪喎你。應該個袋裏面有2條金。唔係大鬼仔啊嘛，你唔明？你要知道我唔明嘅。喺韓國換錢咧，攞美金換 won 咧係抵過用港紙換 won 嘅。係啊。所以啱啱其實都係咁啱，所以有啲美金喺度。好啦，於是乎第二樣嘢，何仔數㗎你？你何以見到用婆仔數嚟用？唔係喎，你有冇啲阿富汗幣剩咗下，俾佢就係啊，我下次啊，有佔領區發生嘅，我成沓唔同國家嘅錢，70幾個國家，仲要舊幣、新幣、伊拉克幣、阿富汗幣、蘇丹幣。哇！佢真係跳舞啊！
拉我啊！唔好意思，第二，好啦，啲幣值完咗之後咧，佢就見到，因為我啱啱去完韓國啦，咁我同埋即係我哋做嘢真係唔會拎遮嘅，我哋通常都着雨褸，好多記者全部都着雨褸啦，因為方便啊嘛拎嘢食。咁我都係攞雨褸。你真係當自己記者。聽埋先。咁跟住咧，佢就話啦：娛樂新聞台。我話你個眼罩識寫啦，冇問題啊。喂，點啊你啲包？全世界都 umbrella 㗎啦，雨褸英文係咩啊？佢真係咁樣講啊！佢真係點啊你咁啊！杜汶澤全世界都啱啱傳熟咗去咩？撐起雨傘撐咗3個月，你撐雨褸？哇！你真係抵打啊！你啲咪即係唔係？即係我諗佢有啲 key point 就係即係教到佢哋，但係有幾多人拎雨褸出去啫？大佬咁多啊嘛，保鮮紙可能識穿嘅佢。係咪即係嗰次同你去見到金鐘道你冇披住嗰件啊？就嗰件咯。佢就講起呢件，當日佢就喺個金鐘道，哇！喺度着住件雨褸，哇！呢件幾正啊，南韓買翻嚟㗎，咩送嘅，送㗎，我都有嘅。每人送一件啊，係軍裝軍用雨衣，軍用雨衣。咁啊佢寫犀利㗎，外國勢力就因為你，我哋觀塘警署有件軍用跟雨衣。住好啦，再嚟咯喎，仲有更荒唐嘅嗰啲 trophy 啦。呢嚿石係咩嚟㗎？呢個有你帶嚿石出街做咩？我話其實咧，我今日我拉我幾好拉我，呢個花石嚟㗎。其實咧，我今日係去做嘉賓，人哋送俾我嘅啫。呢嚿石中文叫咩？你問得好啊！中文我都唔知叫咩。咁咪寫即係嗰啲一嚿石，透明嗰啲咧，咩紀念嘉賓啊組，我嗰啲叫石啊你。你叫咩？嗰啲水晶咗咯，膠咯 Crystal Stand 啊上面唔知佢點寫啊？真係唔知。咁啊，好啦，嗰卡嘢搞完之後咧，咁寫咗咩佢？哇猛爆！鬼知佢自己冇料嘛你話點。 stone，咁啊，跟住咧，最後咧就係我逢係拍嘢嘅時候咧，因為我個電話一個 memory， 另外一部電話係專儲嘢，同埋一部 iPad 啦。咁我想點啊？跟住佢話阿 Sir， 哇！一粒大餅嗰啲咧，唔係正方形啊，即係大花嗰啲好拉型咁啊！所有嘢同我拆晒電佢。跟住嗰個僆仔，差唔多有 iPad。佢夠膽拆咧，你可以去小額唔係跟住，係可以跟住一部 cam，跟住嗰個僆仔靜一靜。阿 Sir 拆唔到喎呢啲，點解拆唔到啊？有咩拆唔到啊？嚇？唔係啊 ，Apple 嗰啲我都唔知點拆喎。打去問啊，叫老師咯。無線可以拆到啊，無線嗰啲冇得拆電嘅喎，冇得拆電嘅咩？熄咗未啊？佢冇電開唔到。幫佢插電啦。好啦，幫佢叉完電再熄機，你應該同佢咁講啊！你幫我叉完阿 Sir 電叉緊電2個鐘頭之後幫我熄機。咁啊，睇下先，iPad 啦、電話啦、錢啦。你一上到車已經俾人熄晒啦，我哋全部已經打唔到電話俾你啦。啊，咁啊，咁啊呢一紮嘢打包完咗之後，咁啊即係都相當熟下啦，同嗰5個嚇，即係咁圍住嗰5個，佢哋又不停即係講。倉嗰5個。佢哋有一句説話咧，令到我好深刻嘅。唉，有大喇叭，特登就揀入嚟，唔使喺出邊，以為舒舒服服。點不知第一個都做到冧啦！唉呀，邊有咁多嘢嘅啫？跟住佢話隔離嗰個唔係啊，可能淨係得呢個做嘢嘅先係咁嘅，其他嗰啲好似冇袋冇成啊，我已經好快㗎啦呢啲打包。咁啊，即係第一防備一定要有嘅就係國際金幣。係啦，成銀包唔同嘅，大鑊你今次。第二查字典查死你。第二，我下次如果你再有佔領區，我會派錢。嗱，下次咩錢？每一款係啊，每一款我會知道下次做乜。明哥錢，我派呢個係係名頭喎，
我好多病痛㗎。第二個令我最深刻嘅咧，冇英文添，就係真係冇英文喎。入名東銀行睇下你點寫。入臭格嘅時候，名中嗰個臭格咧，即係我呢世人我都記得㗎，14尺乘14尺嗰個空間，同大過呢度少少啊，當然。咁啊，呢14尺乘14尺咧，大家可以諗下，正面啊，東面啦，你當下東面就係一排嘅鐵閘加門口，好啦。但係東面呢度咧嘅左left hand corner 咧就係一個廁所，個廁所咧 private 好 private 㗎。我哋起樓啊！好彩冇。當你企喺度嘅時間咧，就啱啱有埲牆遮住。當你去大嘅時間咧，你一踎低完全係見你唔到㗎。不過嗰陣味啦嚇。係咯。佢係硬係唔知點解有把風扇對住嗰個位㗎，吹翻個臭格就係嗰個位咪重點啊！如果唔係咩臭啫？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唔知點解每一次食完嘢咧，大家都肚痛，加咗料嘅都唔知係咪？你唔好咁樣懷疑啲警察。唔係我講事實，即係我冇懷疑。唔係煮嗰個問題啫，唔一定係嗰間問題咯。咁啊，我哋咁啊，跟住咧14隻咁3條咧，即係呢3個邊咧，大家可以幻想就係一條石屎凳嚟嘅啫，乜嘢都冇㗎啦。雲海呢個係鐵閘入口啦，呢度係嗰個臭格，就係咁啦，乜嘢都冇嘅，中間石屎地、石屎牆、石屎凳，窗口一格封滿塵嘅窗，唔知光定黑嘅。咁我係第一個入去，咁啊見到1、2、3、4、5、6張氈喎，一睇頂籠4個人嘅啫，即係有2張氈剩啦。哇！你阿爺立2張先，好凍，因為好凍，真係好凍。咁啊好啦，入到去。1個鐘頭之後，因為我立即瞓啊，好眼瞓啊，即係俾人我係凌晨6點鐘先入呢個臭格，即係已經折磨咗成12個鐘啦已經。咁啊，難為我哋喺出邊啲人幾擔心你啊！瞓覺啊！係咯，佢瞓覺。哇！我又要打俾你試下，我又要打我打電話俾你試下。我要打俾你啲朋友，又要通知教區，又要問下羅神會1點啊，又要揾教宗，又要揾天文台，你犀利啦！又要揾你犀利嗰啲傳媒嚇，你又喺入邊瞓覺。好啦，咁啊跟住呢？好心你下次唔該通知先啦。咁啊跟住咧呢？我先拉之前啊。6點鐘之後咧，每隔1個鐘頭咧就開始有唔同嘅人入嚟啦。咁原本我都問㗎，呢啲倉應該坐幾多人㗎？佢話4個人嘅啫。咁但係最後咧，我哋係6個人同一個倉。咁啊，最後一個我瞓覺冇被冚喎。咁啊，原來我攞咗出嚟。咁你俾翻人嘅？唔係，跟住我咪嗰個嘢咧，就係邊個咧？就係嗰個沖胡椒噴霧，即係嗰個頭佬。咁佢就問喂，俾張被我啊！你哋有㗎？乜？好啦，咁佢就入，即係嗰個人真係俾張被佢，咁我咪唔喐咯，繼續瞓啊。好啦，咁問題就係第一，咦，共產黨好驚喎，入干擾喎，陰波公喎，我哋呢個唔係非法集會嚟㗎，冇申請不過。咁咧深刻嘅其中一句咧就係嗰個老差骨差唔多退休㗎啦，一柴，佢攞住嗰支棍，每逢10分鐘就入嚟噼哩啪啦、噼哩啪啦、噼哩啪啦、噼哩啪啦，唔好諗佢點解要咁做啦嚇，但係佢嗰個説話內容咧刻薄、尖酸、涼薄，咁啊要聽下啦，仲未放㗎嘛，仲未退休㗎嘛佢。最賤嘅一個行動係説話嗰啲，你講極你都咩？你入去呢個臭格之前咧，你對鞋要除㗎，一定要除鞋，唔可能當你有攻擊性武器啊定點啊？佢問啊，呢度係你㗎嘛？即係喺個閘外邊啦，呢度係你㗎？你老尾個嘟嘟，兜嘢踢走咗你對鞋得，即係我會覺得，即係呢啲嘅行為，你只係能夠係侮辱、羞辱羞辱，但係其實你冇嘢可以做。入臭格就係。不過我真係好多謝我自己嘅信仰。喺呢件事發生之前咧，我去完韓國同佢一齊參加嗰個亞洲青年節。亞洲青年節地下點鏡頭望唔到㗎。亞洲青年節我哋嘅主題咧係講殉道。又唔使去咁盡。唔係，以往我哋成日講啲人話殉道嘅過程乜，都係聽古仔咁聽，你諗都諗唔到。但係殉道過程成個過程入邊，第一個步驟就係被捕啊！起碼我成日對住陳書記講，我大聲過你啊！你唔好嘈啊！我俾人拉過，我坐過入去，所以俾陳書記啊！你都寫封信啊喺入邊。陳書記佢大你啊嚇！啊，陳書記你冇俾人拉，我俾人拉過啊！即係古雲地至柴灣人。即係係啊！即係嗰種被侮辱嗰個過程，
我係即係親身感受到，同埋嗰個環境令到你諗好多根本就係多餘嘅事。你而家例如咧，我好想知你當時幾點會放出去啊？究竟呢啲有咩咁多餘啫？你諗，我以為你諗嘅係話會唔會對付我屋企人咧？我三藩市屋企人會唔會？好啦，我哋繼續啊！咁咧跟住咧，快啲咧！咁咧個過程好啦。頭先我講6個人啊，呢6個人咧，我又要好多謝天主能夠有呢6個組合。點解咧？我提醒你呢個係一個赤口嘅聚會，唔係一個傳教嘅節目。唔係，呢6個組合係咩咧？有我啦，有嗰位光頭，佢係政黨嘅。係讀心理犯罪學嘅學生，佢係做小丑嘅。有一個咧就係做社工嘅學生，讀緊嘅都係。跟住有一個咧就係運輸業巨子，揸車㗎 OK。一個咧就做地產嘅，咁啊6個人。咁好啦，呢6個唔同嘅人咧，我哋走埋一齊嘅時間，我 total 喺入邊咧係12個鐘。差唔多24個鐘喺個湊架入邊24個鐘，咁呢24個鐘，我哋呢6個人咧，由於大家嗰個即係背景啊都唔相同，就真係好似做節目咁樣啊！哇，好多唔同嘅嘢去講啊，成啊！最過癮就由於嗰個沖呢個胡椒噴霧啦，佢一路揦住隻眼，佢都唔知我哋嗰5個係邊個嚟啊！佢最過癮一路都冇開隻眼啊！開唔到啊！咁恐怖啊！你哋都唔敢開啦。唔係佢先喺叫臭甲裏邊都唔開得。最過癮係點咧？因為佢冇沖過涼㗎嘛。係仲入到㗎。因為啲水你經你一洗咧，啲水流嗰個地方都係用水沖㗎嘛啲人講話。最關係話，用生理鹽。你知唔知？其實我都幾出名㗎。咁我哋好似你哋咁啊，你話我哋係忍住啦。其實我好出名㗎。當年啊，鬧嗰個老師老師俾人鬧，唔係鬧嗰個老師。阿林老師，你記得啊？其實我係第一個出嚟鬧嗰啲人，不過係女人，所以佢出名啲啫。成個過程都過啦，俾我見到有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坐入邊嘅人咧，我哋都過開心。咁我哋第一個倉啊嘛，第2、3個倉喺我哋左邊嘅，即係話送入去隔離倉嗰啲人咧，我哋係見到嘅。如果我活喺隔離嗰啲倉咧，我諗會陰功好多。報道嗰日我哋見翻晒咁多人啊嘛，我哋最後個結論都係點解咧？第一，佢哋送入去隔離。你唔好話俾你聽，隔離倉冇你啊！唔係，我好驚你講呢句説話嚇。第一係佢哋全部都爆晒光、流晒血㗎啦，嗰晚全部都講唔到嘢㗎啦，即係唔好啊！第二咧就係佢哋全部都係啲10零歲，即係嗰個。咁你唔係就話去旺角保護班僆嘅咩？你搞成咁，你第一個俾人。我第3分鐘就俾人拉落。你點保護啲僆啊？搞成咁。乜旺角唔係保護嘅，旺角係收料嘅，金鐘係保護。你收料定收僆啊？聽埋先。好啦，第二樣嘢就係好可悲嘅，我用可悲呢個字嚟形容。頭先我講咗有個老差骨去做呢啲行為，講咗啲好難聽嘅説話，但係佢下邊咧，其實係仲有啲僆噶嘛。嗰啲警察3、4個跟住佢嘅，而嗰啲警察俾我嘅感覺就係，佢哋覺得呢一個老差骨做嘅嘢咧，完全係冇問題嘅，完全係正確嘅。好啦，我試問嘅就係，我喺度最多48個鐘，我就出去㗎啦。呢48個鐘之後我就自由啦。你咧，你仲有40年喺度嘅僆仔，但係你覺得呢樣嘢係啱？你詛咒緊佢哋？唔係，我唔係詛咒，即係我自己心入邊，我心入邊真係問啊，即係你係咪覺得呢一樣嘢係啱嘅？人哋因為咩事入嚟先？人哋都係為咗一啲，即係可能係爭拗，唔係犯法，係爭拗。咁佢哋梗係唔會咁諗啦。咁呢個咪問題咯？我覺得好大問題。點解你俾件制服同俾個制度，令到你冇晒一個比較中立啲嘅思想咧？你唔好理呢一班人啱定唔啱，就算佢犯法又如何先？你係我嚟守住佢嘅啫，你唔係我嚟侮辱佢。講道理啦，大佬。如果有道理講，就唔會發生呢件咁嘅事啦。咁啊，好啦，到最後，頭先講嘅過程入邊咧，咁我哋嗰啲打鮑魚嗰啲嘢要入監倉前一個 lay 咁樣。咁你知 iPad 係好容易爛嘅。咁我只不過講，唔好意思啊，嗰個小心啲個玻璃面係嘛？好啦。多貴啊！有幾貴啊？打爛佢啦！咁佢有冇動作先？爛咗，如果爛咗咧，你係小黑
唔係見㗎。 claim 就好麻煩啊！唔係你話你做啊？千祈唔好怕麻煩，千祈唔好怕千祈。我哋係有聽咗車入嚟啦，我哋有即係5萬啊，可以一件可以 cam 5萬啊，係咪？你話你攞嚟揾食，你攞嚟揾食咁咪得咯？係啊，咁你事實上可以 cam 5萬啊一件，有冇懶到啊？冇。幾歲晒啦？幾歲晒？嗱，你今晚翻去睇有冇聽機？唔係太遲啦，一個月冇嘢玩啊！冇嘢係遲嘅，成個追索期追溯期繼續可以做呢啲嘢。成個過程就係咁樣。不過咧，最後講飯餸啦。飯餸咧同一般政府所提供嘅飯餸一樣啦，即係政府醫院嗰啲咧淡而無味嗰啲，不過份量全部減半。好啦，譬如一盒飯，佢有3滴嘅豉油喺嗰度啊，加塊紫菜咁大嘅生菜，冇啦。我開頭我真係問啊，喂，啲餸係咪另上？個口上啊！我第一餐之後就唔問啦，因為第一餐之後咧個個都屙，個個都屙得好食嗰個。你根本就落咗嘢啦！我唔敢咁講，不過即係咁啱得咁巧，我哋個個都屙。我唔知隔離倉有冇屙有。我點解都冇食啦？有冇嘢飲㗎？我猜到自己都屙。你要嗌3個鐘頭咧，佢會。你識講啊？喂，聽人講啊，猜到自己食到自己都屙啦。真係唔知啊，係啊，所以唔係有心嘅可能都。咪飲咩？飲咩？飲咩？煮嗰個同佢話佢哋有仇佢嗌3個鐘頭後就會有杯水飲喎。啊，即係嗌3個鐘頭，即係入邊，即係點解我會幻想到殉道咧？即係入邊嗰種嘅無奈同，即係嗰種嘅侮辱咧，好強啊，好強。喂，不如你真係去殉道啦！既然你都受咗第一役咧，我諗你係可以支持到你。睇得你先啦，雲唔係㗎，我都未入教。佢係一個唔使㗎，教宗講㗎，最近講嘅。講咩？無論係基督徒定係科普羅教嘅、東正教嘅、伊斯蘭教嘅，佢死都係殉道。我冇教喎。喂，唔係大家要支持下嘅時候咧，支唔支持佢殉道？殉道呢個伊斯蘭國個鏡頭出現，有企喺度，好唔掂喎！到時我要揾啲你知唔知伊斯蘭先國？你知唔知伊斯蘭國對付希希係點樣對付？唔係啊！你唔好講呢啲先，等陣先。唔係啊，知唔知㗎？知啊！全部電視有講，不如唔好喺電視佢哋唔講。知啊！知啊！你唔好咪後講，咪後講啦。係，咪我意思話，不如你去嗰度殉道啦。你都黐孖筋嘅啊！你着晒紅衫喎，準備。紅衫啊！喺中國人代表喜慶嗰個。啊，唔係啊，唔係啊，有神父話係代表殉道㗎。唔得，好恐怖啊！死得。唔係嗰啲唔好講啦，我費事喺我哋嘅節目提呢樣嘢啦。好啦，喂，咁啊咁開心啦，咁啊17.5公里就竟然喺一個咁樣嘅情況之下完結啦。咁啊多謝，我想提一次大真係家。surprise 啊！因為我真係唔知，我係今日晏晝食下飯嘅時候，喂，你喺邊啊？係打俾你嘅。我跟住我話咪，跟住我準備嗰時候，我搭友啊，你唔好亂講啊！之後佢就話啦：我呢度有成千人喎，話得啦，我哋輸咗。我呢度咧大概有20人啦。但係我想提一樣嘢就係咧，我係冇搞任何嘅 friend club 啦，亦都冇任何嗰啲咩國際後援會啦，冇任何呢啲咁嘅嘢㗎。我係從來咧都冇搞呢啲任何嘅 function，只係大家咧可以喺Facebook 啊、Twitter 啊就見到我哋嘅啫。突發聚會，我哋永遠係突發聚會嚟嘅啫。所以咧今日啲送嘅禮物咧，純粹係因為呢班 die hard 的 fans， 我哋一齊玩一齊傾嘅啫。好啦，我哋下次再見。係想留意節目更加多來啦，留意以下嘅網址啊！仲咪留意已經唔存在嘅 WhatsApp。我哋係 Time Cool Free 嘅格羅茲尼。